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 Sam。好啦，今日我哋就嚟到呢個小徑灣二期聽海村呢個屋苑啦。睇翻一個82方嘅一個一房一廳單位啦，個單價咧非常之平，4000零蚊就去買低呢個小徑灣二期嘅靚單位啦。咁我哋而家所在嘅位置咧就係呢個單位嘅露台呢度啊，成個單位露台就特別之大嘅啦。睇下呢個露台夠唔夠大，夠唔夠長啊？嗱，咁大嘅露台咧，你相信佢係82方嘅一房一廳單位未啊？真係〜諗都諗唔到啊！呢個位置咧，你哋後期可以做翻一個洗衣機嘅櫃面或者係洗衣機台啊喺呢度。要出邊呢個露台咧，你可以呢一塊，如果你做到封窗嘅情況下咧，咁就你就托出嚟就非常之闊落噶啦。咁如果你唔封窗嘅情況下咧，都可以嘅。你喺擺個台啊，擺個凳啊，望下出邊嘅環境。因為呢個單位咧就望唔到海嘅。講真，佢望翻邊嘅地方咧，就望翻內部嘅花園景觀啦。成個單位咧。望翻山景啊，呢個花園景觀啊，係特別之靚嘅。嗱，樓下咧就係呢個二期聽海村嘅花園啦，成個花園內部做得非常之靚嘅。再講下隔籬呢個樓座咧就係小高層嚟嘅，咁最高咧就得翻7樓嘅，啱啱好我呢個單位都係呢個樓層，佢唔會話特別之矮啦。如果矮嘅情況下咧，就俾隔籬呢個小高層遮住咗好大部分嘅一個採光效果。而家嘅情況咧，望上去。除咗呢啲高層建築物之外咧，就冇其他特別之多嘅嗰啲高層擋住我哋嘅視線啦。嗱，採光效果非常之好嘅。嗱，過到嚟從我哋嘅門口開始睇翻，呢個係一個邊位嘅，就係最邊嘅一伙，就冇其他單位喺我哋隔離啦。嗱，門口就知啦。嗱，一睇到出嚟呢度咧，就得翻我哋呢一伙啦。咁呢其他時間呢個出邊呢個位置咧，你去擺部單車仔喺呢度，咁樣擺住。都唔阻住人㗎啦，因為其他嗰啲火都喺嗰邊。隔離有個窗口位，門咧就係發展商交付嘅一個門啦，保養都算還好嘅。不過後期咧可能自己需要再油一油。開放式嘅廚房 L 字型設計，通唔到天然氣嘅，但係咧佢要裝埋呢啲單爐頭位嘅煮食爐啊。你如果想簡單煮下簡餐係冇問題嘅。上面係冇做吊櫃嘅，你後期需要喺上面加翻係吊櫃都得嘅。呢邊有個窗口位啊。中間呢個凹位咧就係我哋一個餐廳位啦。餐廳咧睇到佢原業主咧擺咗個咁樣嘅餐台，咁呢個餐台個質素咧都算唔錯嘅。咁平常時因為呢個一房一廳住嘅人都非常之少嘅，可能就1-2個人住啦。咁平常時都係簡餐多啲噶啦。隔離呢個雪櫃就細咗少少，講真，你後期可以喺呢度擺翻個大啲嘅雪櫃，因為呢個凹位係夠嘅。買翻個大啲高啲嘅一個雙開門雪櫃、3開門雪櫃都夠嘅。過到嚟呢個位置就我哋一個客廳位置啦，成個客廳嘅開間係足夠嘅啦。佢咁樣擺嘅梳化啦，中間有個凹位，我唔知點解佢中間留咗個空間嘅。咁樣瞓住嚟睇電視，佢之前係喺牆上面係 keep 住個電視嘅，不過而家可能除咗咯。咁你後期可以買翻部大電視，嗰啲85寸啊，或者應該85寸係 OK 嘅。就係再大咧，因為成個呢個客廳嘅開間咧，你如果擺100寸嘅電視咧，可能就有啲唔太夠用。嗱，成個呢個天花吊頂牆面有埋冷氣，呢邊都算 keep 得比較好嘅。但係咧，呢塊地方呢個地方咧就甩咗皮嘅。不過咧，後期你要揾個師傅 check 出佢係咪滲水嘅原因或者係咩原因照成唔成佢呢一塊甩咗嗱 check 出佢。不過咧，你就算買完呢間單位咧，後期自己再需要執嘅話咧，呢度如果滲水嘅咧，就補翻個防水漆，然之後咧油翻個牆面就 OK 噶啦。入到嚟睇翻下呢個單位嘅一個洗手間區，成個呢個82方嘅呢個一房一廳嗰個洗手間區就非常之闊落嘅，比我哋有啲類似我哋有啲會講嗰邊嗰啲80幾方、90幾方嗰啲大積3房單位個廁所都要闊。呢邊同埋呢個企缸位，兩人身位完全夠位㗎嗱。同時咧，瓷磚上牆非常之硬實。呢邊有個窗口位，唔係暗廁。呢個咧熱水器咧就特別之細個嘅一個電熱水器，非常之細一個嘅。呢邊就係大部分小徑灣都去買呢啲熱水器噶啦。過到嚟咧就係入邊嘅休息區啦，得翻一間房。不過呢間房咧空間係足夠嘅，入到嚟睇到佢可以擺翻一個1.8米嘅大床嘅情況咧，都可以做翻個衣櫃位嘅。同時咧呢個住用房係通埋出邊嘅露台嘅。呢邊衣櫃就喺呢邊噶啦。點解呢個業主只係做到呢一段嘅咧？咁奇怪嘅。咁呢邊呢個凹位佢點解唔做一齊做埋咧？係數裝法。
咁其實嚟講，你可以連住塊一齊做翻㗎。呢邊可以做翻一個床頭櫃嘅設計啊，加埋個梳妝台嘅設計擺喺呢度係 OK 嘅。因為呢個凹位啱好去做到頂啊嘛，咁就唔需要話藏住嗰啲灰塵啊，成日搞衞生比較麻煩咯。主人房入邊嘅牆面都係有啲邋遢嘅，講真都係一樣要油啊！你睇嗰個牆面同埋呢邊嘅牆面，同埋我哋呢邊嘅牆面啊。主人房入邊呢邊都有呢啲電視嘅一個接駁口嘅，你可以喺呢度 keep 部電視。咁你房間入邊睇電視同客廳睇電視就互不干擾啦，兩個人睇不同嘅節目啊。睇完晒呢個單位啦，成個單位咧就係82個方嘅一房一廳設計啦，個單價咧就相當之平啦，4700零蚊一個方，等於話你攞住買石嶺銀灘梵高的佢嘅價錢嚟買翻小徑灣2期嘅一個單位。咁講真，呢個單位都有個缺點嘅，就係唔係特別高嘅樓層，望翻花園景觀，順在佢係視野比較闊，採光效果比較好。再一個方面咧，可能就牆面啊，入邊嘅嗰啲家私家電啊，可能如果再需要執佢、搞一搞佢，可能再要抌多一筆數出嚟啦。不過成個單位總體嚟講咧係算係比較好嘅。睇下有冇粉絲朋友中意呢個單位，如果中意呢個單位嘅情況下咧，就不妨通過視頻上方嘅二碼掃碼添加阿星嘅 WeChat 或者 WhatsApp 嚟到現場實地睇下呢個單位值唔值得大家買翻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呢集視頻就介紹啦。如果有粉絲中意我哋嘅頻道嘅視頻嘅情況下咧，就不妨幫我哋點翻個 like 啊，點翻個訂閱，關注我哋嘅頻道啦。好啦，我哋呢個視頻就介紹啦，咁我哋下集視頻再見，拜拜。涼風輕輕吹到，似傳進了我耳襟，夏天都快聽不見聲音，日子匆匆走過，會令我有百感生。記掛那一片景象繽紛，隨風輕輕吹到，你步進了我的心，在一息間改變我一生。付出多少熱誠也沒法去計得真，卻也不需再驚懼風雨侵。